Hello， 大家好，我係張兆恒，係一個田徑跨欄運動員。咁第一樣咧就係我嘅釘鞋啦，咁我會喺比賽或者訓練嘅時候都會着住佢去練習同埋比賽嘅，咁係非常之實用嘅一對釘鞋啦。係啊，都係會着翻同一對，因為要熟習翻自己嘅一個比賽嘅節奏啦。咁第二樣咧就係我同我隊友設計嘅一件跨欄隊嘅 T 恤啦。咁因為我哋係一個跨欄嘅運動員啦，咁所以個字眼就係 Hong Kong Hurdler 啦。咁都係想俾翻人哋知道我哋係跨欄運動員啦。通常我哋練習嘅時候會啦，或者比賽熱身嘅時候都會，因為着住一啲有翻香港字眼啊，同埋即係 Hurdler 咁樣會即係俾一個更加強嘅信心自己咁樣咯。咁第三樣咧就係我嘅耳機啦。咁因為咧喺比賽或者熱身嘅時候咧，咁我就好中意聽歌啦。咁通常我都會聽啲廣東歌或者係啲純音樂，咁就即係同自己打氣啦。咁第四樣咧就係一支通鼻啦，因為咧我就會覺得比賽之前就聞一聞咧，就好似成個會醒神啲，上一上電咁樣嘅。最後一樣咧就係一隻 Jerry 啦，咁呢一隻嘅扭蛋咧就係當時我去比賽嘅時候咧，咁就喺一間便利店出邊度見到佢啦。因為我本身自己好中意 Tom and Jerry 嘅，咁所以就好想扭到佢啦。咁然後我第一下就即刻扭到啦，咁所以我就覺得呢隻 Jerry 咧對我嚟講咧就好幸運啦。咁所以咧我自此之後每一場嘅比賽咧都會帶住佢去比賽咯。我中意 Jerry 多啲，因為佢好聰明啦，同埋好似成日都會整到湯咁樣。